我都唔知幾專注打機，都唔知幾專一抱住部電腦，係咪啊？即係大佬呢個唔係好嘅嘢嚟㗎嘛，個 point 係。嗱，你會見到喺咁嘅情況影響咩？你睇而家上一代咩早幾年你話，我哋仲會分啊咩報紙仔女可以睇，咩報紙仔女唔睇得。學校嗰啲假道學，呢啲報紙唔睇得嘅，呢份就睇得。假道學就喺呢度啦，我話俾你聽，即係教育界人士啲假道學就喺呢度。有邊一份報紙冇娛樂版啊？而家有得娛樂版就唔睇得㗎啦。個假道學就喺呢度啊。第一，娛樂版嗰啲冚唪唥假嘅。第二，娛樂版全部都將啲女士嘅身材冚唪唥要顯露出嚟俾你睇。咁你話俾我聽，邊份報紙睇得，邊份報紙唔睇得？冇娛樂版嗰份咪睇多咯。咁咪得翻叫做信報啊、經濟日報，啱唔啱啊？即係我話假道學就喺呢度啊嘛。我喺機場就清楚啦，我喺機場攞報紙，實攞唔到嘅嗰份，就係學校唔俾睇嗰份，學校俾睇嗰份多到成沓沓喺度嘅。咁你就明白個假道學就喺呢度，根本連老師自己都唔睇。喂，我哋要面對個現實啊！喺中國係咪喺呢個嘅大學裏邊，香港大學裏邊個圖書館最多人睇嗰份雜誌係咩？就係你認為最差嗰份期刊啊、文學作品嗰啲咧，冇人掂啊，封塵嘅。嗰個館長唔係做館長，個掂都唔會掂啊！你諗下，而家香港就係進入咗咁嘅社會裏邊。我啱啱見到聖經話呢啲嘅負面嘅情緒，呢啲嘅負面嘅影響，係魔鬼唔一定要迷惑我哋，佢破壞呢一切，破壞緊你同我，破壞緊我哋嘅生命，破壞緊我嘅尊嚴，破壞緊我嘅自我形象。以弗所書4章26到27節話：生氣卻不要犯罪，不可含怒到日落，也不可給魔鬼留地步。生氣嬲係咩嚟嘅？喂，可唔可以嬲？梗係可以啦。你唔可能走嚟同我牧師，我而家好嬲，究竟基督徒可唔可以嬲？我話唔可以，我話唔可以咁啦。咁我即刻唔嬲咁啊！冇呢回事，即係人嬲係好正常噶嘛。你話唔係，我話基督徒唔可以嬲咁啊？咁唔嬲啦咁啊？冇啦，如果咁聽話就件事冇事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係會嬲嘅，你同我都嬲。聖經從來唔會反對我哋嬲，不過話生氣 anger 嬲唔好犯罪。哇！嬲到要搵個人打，咁咪叫犯罪咯，係咪？嬲到咩啊？嬲到給魔鬼留地步，地步就係 chance， 俾機會魔鬼。大家記住，魔鬼唔可以創造嘢，但係魔鬼可以擴大嘢。佢擴大我哋整個負面情緒，擴大咗我哋睇我哋自己。我每朝起身睇唔起我哋自己。選美邊度到我啊？最衰香港唔會選醜會，有選醜會我就參加，我一定攞冠軍嘅，係咪？香港咩港男豈有此理，個個都大大隻隻、健健碩碩。OK， 應該選港肚腩，我就會去參與啦，係咪？我個肚腩又圓潤又靚。OK， 嗱你要知道，我哋會睇唔起自己，我哋會對自己嘅睇法，點解會擴到咁大？係因為魔鬼去將負面嘅情緒同你分享。而聖經又講另一樣嘢，佢話喺加拉太書5章22節，聖靈可以將好嘅情緒同你同我分享。佢話聖靈所結嘅果子就是仁愛、喜樂、和平、忍耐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實、溫柔、節制。嗱，喺情況喺呢度啦，各位，如果冇十字架救恩，冇耶穌基督降生為我哋死，今日你同我常常會喺一個負面嘅情緒裏邊。你同我會睇唔起自己，會接納唔到自己。我努力賺錢，努力做嘢，要證明我係有用嘅。因為我覺得我冇用，所以我不斷咁努力，就係想證明我有用。就算證明我有用，我真係賺咗好多錢，我有身份地位，我都仍然覺得自己冇用。嗰度先慘，嗰度先陰公。我係睇唔起人，我係嫉妒，我哋好多惱怒，好多怨憤，唔能夠饒恕人，唔能夠接納人。OK， 窮又話抵佢死，有錢又睇唔起。你諗下咩？我係想做嘅做唔到，唔想做嘅做咗。你去監獄探下坐監嗰啲人，你問下佢，你做乜打劫啊？你呢個問題多餘啊！我窮咪打劫咯，係咪先？我有錢去打劫啊？嗱，我話你聽，分別喺呢度啦。香港窮人打劫咧係會坐監嘅，有錢人打劫咧係唔使坐監嘅。咩意思啊？就係有錢人合法打劫你啊！你話買層樓，喂，你試喺街邊啦，1蚊2件，1蚊2件，俾1蚊佢俾1件你，你咪告佢啊！
你買層樓話明300尺，去到得150尺，哇，咁又唔得嘅喎，縮水樓嗰啲叫做，佢咪即係合法地打劫你咯？唔係咩啊？仲係過千萬喎，你記清楚啊！你想清楚係咪啊？但你可唔可以告到佢啊？坐唔坐到監啊？冇事㗎。嗱，有錢人香港咧係有錢人合法打劫你嘅，而嗰啲窮人咧係非法打劫你嘅，最尾窮人就坐監，有錢人冇事嘅。呢個就係一個貧富懸殊不公平嘅社會嘅現象嚟㗎啦。我哋見唔到係有任何嘅保障，關於我哋個私有財產嗰種嘅恐怖性。嗱，你要見到第一節目，我哋今日唔係講社會公唔公平嘅問題，我哋而家講緊嘅就係話，好慘嘅，我哋想做嘅做唔到，我唔想做嘅做咗啊嘛。乜嘢可以幫到我咧？嗱，喺度今日第一次嚟嘅朋友，我想同你發出一個挑戰。你發好奇怪㗎，好奇怪㗎，好奇怪。你今日用你嘅理性諗下你自己呢個奇怪現象啊！第一，今日你嘅叫基督徒朋友邀請你嚟咧，都唔知幾艱難先請到你嚟。你覺得好奇怪啦？冇好奇怪啊？點解請你翻教會係咁艱難嘅？好奇怪喎，係咪先？你請你任何地方都唔艱難，係去教會最艱難。你乜都信㗎，乜都拜，乜都信，乜都試，係嘛？哇！帶到成手係嚟帶你好運又試。你唔知嗰啲得唔得嘅？帶定先，寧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無嘅。喂，寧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無，點解唔信埋耶穌啊？你係咪覺得好奇怪啊？即係樣樣都得嘅，但係信埋耶穌嘛？我樣樣都拜埋耶穌，哇！喂，即係個問題咁樣嘅問題，你用理性諗下，耶穌同你好熟啊？佢得罪過你咩？你係咪識佢得罪過你先？又冇啊，係咪？你見過耶穌佢好恐怖啊？又冇啊！我同一個中年人男士講傾偈，我話你點解唔翻教會啊？翻教會好悶噶噃，咁啊，咁就問佢，我話你翻過啦？冇咁啊，但係咪好離譜啊？我覺得。你冇翻教會，你點知教會悶啊？我啲朋友個個都咁講噶啦，咁我哋嗰啲朋友冇翻過教會，咁又冇喎，咁好奇怪啊真係。跟住佢又質問我，你有冇上過天堂啊？冇上過天堂，你點知有天堂啊？咁哇，我冇上過天堂，信有天堂就得。你冇翻過教會，覺得教會悶又得，即係我啊唔得嘅，你又得嘅，你明我講啊？點解會咁奇怪？點解去嗰啲廟度拜下，嗰個人唔識啊又照拜啊？得個照拜嘅吓，即係借錢又借又得嘅。OK， 喂，釋迦牟尼同你好熟啊？佢係印度人嚟嘅，你記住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同佢好熟咩？我以前同南亞嘅人士真係好熟噶，因為我見親南亞嘅人士，我哋都好安全嘅，所有銀行門口都請南亞人士揸支槍棟喺度嘅。一入得門口，嘿，查，而家唔叫得噶，而家唔叫得，咁咪係咪叫咩歧視啊？陰公，其實我哋都唔知幾 friend 咁樣叫佢，基本上查阿星咁又分得到嘅，我哋全嚇，呢啲係叉，呢個係星，而家唔可以咁叫，而家全部係南亞裔人士咧，幾唔親切呢話你明啊？即係走埋，南亞裔人士咁啊！我唔知平機會搞乜嘅呢啲嘢。我話你同呢個細路仔講，係啦，南亞裔人士咁啊，即係費事睬你啊，仔女。我哋見到我哋見親嗰啲人係拿住支槍真喺度，我哋同佢好 friend 嘅，因為有佢喺度就好安全啦。即係有人打劫嘅時候有支槍喺度 ，OK。但係你同印度人好熟咩？耶穌係西人嚟嘅，耶穌唔係西人啊，對唔住，耶穌係猶太人嚟嘅，你冇搞錯咗。我係可以知道個問題嚟，你用理性諗下，你點解乜都肯信，就係唔肯信耶穌？咁多唔合理嘅嘢你都信，就係唔肯信耶穌咧？娛樂版一打開就信㗎喎。安仔同阿 Sammy 復合啦，係啊，復合啦。你同佢好熟啊？你識佢嘅咩？阿 Sammy 尋晚話俾你知啊？吓？你信㗎喎，你從來冇質疑過㗎喎，你明唔明啊？最唔可信嘅娛樂版，香港人個個都信㗎喎。但係咧，打一本聖經就話上帝創造宇宙，係咪㗎？係咪好奇怪？好奇怪喎！娛樂版可以係唔需要考慮懷疑就信㗎咯噃，打一本聖經就唔肯信㗎喎。你用個理性諗下，用個理性諗下，用個理性諗下。
各位朋友，咩原因？聖經話俾我聽，那惡者魔鬼就係想令人瞎眼，想你唔接觸到上帝，想你得唔到福樂，想你得唔到呢個正能量。我用現代嘅術語就話喺加拉太書第5章，仁愛、喜樂、和平、溫柔、節制、良善、信實，呢一切都係正能量。呢就係正能量，從十字架救恩而嚟，讓你得咗呢一切。魔鬼就係唔想你幸福，我話俾你聽。你用咗理性問下你就明噶啦。喂，點解唔想翻教會咧？我都覺得好奇怪。嗰個男士話我聽，教會好悶啊，牧師。我話咁，你翻嚟我教會，悶嘅我賠錢。即係你冇翻過，冇理由話教會悶啊嘛？你明啊？你冇翻過。迪士尼好開心啊！你去下，你去下，去下。你去過未？冇去過。迪士尼梗係開心，講話開心。你去下，去完先，去完先。你去香港嘅迪士尼開唔開心啊？去完好興添啊！日本嘅迪士尼去咗好開心，香港嘅迪士尼去咗呢個興嘅，淨係嗰啲人好似唔想你嚟咁噶，你明唔明啊？問多兩句黑口黑面噶，歡樂天地嘅嗰度咩冇歡樂嗰啲 star 冚唪唥都。香港迪士尼都咁多人唔想去就咁解。都唔開心入到去，哇！日本個迪士尼入到你好似去咗第二個世界咁噶，所以你好中意日本個迪士尼啊？人哋專業啊，係咪？但係香港啲唔專業啊，都係仍然好專業地黑面啊！你見到就係咁。我哋奇怪，我哋聽聞傳聞，但係如果你話樣樣都係聽嘅傳聞嘅，點解其他你又肯信呢？大串珠會令你發達，但係着條紅底褲會令到你趨吉避凶。養江魚喺個屋企嘅中間，自己行出去仲要兜個圈嘅，都肯做吓，為咗益自己冇事嘅，同個仔調房瞓。今年我間房對我不利，阿仔你瞓我間房，咪即係我啲拱你個仔去死，你明我講啊？唔係佢條命格同我唔同嘛？喂，呢啲我哋會信晒㗎喎，我要信晒㗎喎，向觀音借庫。有幾個借到啊？有幾個借到啊？觀音由印度嚟到香港，用咗 SK2， 漂到咁白。你明我又變埋性喎，男變女。嗱，你要知點解？我哋完全唔考究啊，完全唔考究嘅，唔考究我哋照信、照借、照拜。寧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無啊嘛。喂，但係呢句我問。咁不如信埋耶穌啊！哦，你用理性諗下，各位，你用理性諗下咩事？你幾時識耶穌？幾時耶穌得罪過你？嗰啲基督徒好鬼死衰啊！基督徒衰關耶穌咩事啊？我想問你，基督徒衰關耶穌咩事啊？即係我講啊，如果我衰關我爸咩事？喂，你爸養大你噶嘛？我阿爸話我爸，我話我啱唔啱？基督徒信耶穌噶嘛？信耶穌應該好人噶嘛？嗱，基督徒信耶穌可以好衰啊！你望下你隔籬嗰個知，佢係好衰嘅。佢唔認為自己衰，佢就唔會信耶穌噶啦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即係太多非基督徒唔明呢個道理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就係你而家你認為你自己咁好，所以你唔信啊！我點解要信耶穌？我咁好，你認為自己衰，你會信啦。仲有你識你而家個基督徒識得遲咋？你識得佢早，你知啊，佢以前仲衰啊！你信耶穌已經好咗噶啦，好咗啫，唔係好好，咁未達標啫，已經好咗噶啦，各位，你仲想點啊？你話俾我聽。嗱，所以對基督徒嗰種嘅評價係不公平。我哋個個都認衰，我先信耶穌。我唔認衰，我真係唔會信耶穌。所以個個基督徒基本上都係衰人嚟，所以嗱，啲基督徒都衰人嚟，啱啊！你冇講錯，我幾時話過我哋好人啫？我從來冇話我好人，我好人我就唔信耶穌啦，啱唔啱先？我就係真係衰人嚟，我先信耶穌嘅啫。不過信咗之後，我想做好人嘅，呢個係真事，係咪？我想做好人，所以我先信耶穌。如果你基本上自己已經係個好人，你唔會信耶穌噶啦，各位。你不過問心，你咪真係個好人，好成點？我冇殺人放火，又冇奸人擄掠，仲唔係好？哇，係咪啊？你有冇心裏邊鬧過阿婆啊？
真係好啊！一個人行路慢啲，你心裏邊有冇鬧過佢啊？嗰個人揸車揸慢啲，你有冇心裏邊詛咒過佢啊？嗰個人撳機撳遲啲，撳完一張卡再撳第二張卡再撳第三張卡嘅時候，你就話班銀行你開好唔好？呢啲係咩嚟㗎？各位，朝頭早坐地鐵，你係咁逼1、2、3預備衝入去，嗰啲係咩嚟㗎？我話知你唔掟開兩個，你入唔到去嘅。想清楚，各位，我哋有幾好？我哋連自己都呃咗自己。至於話那惡者魔鬼就係令到我哋瞎眼睇唔到我哋現象。至於話那惡者做嘅工作就係要破壞咗我哋同上帝嘅關係，破壞咗我哋同人嘅關係，破壞咗我哋同自己嘅關係。至於話魔鬼就係迷惑我哋，以為佢先係好。今日讓我哋睇清楚整件事情。你攤喺度俾自己望一望，點解我過往點解會咁樣選擇？今日你會重新選擇就話，我用個理性諗下，如果我乜都肯試，點解唔試埋信耶穌？如果我乜都肯信，點解唔信埋耶穌？如果我過往咁多嘅方法都幫唔到我活出正能量，今日你願唔願意去相信耶穌，以致你生命可以活出仁愛、喜樂、和平、溫柔、節制、良善等等嘅嘢？請一同起立。